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之前咧都一直有喺 Threads 咧同好多香港朋友啦傾偈啦，又或者我 share 咗好多關於樓宇買賣樓，甚至乎租樓，你係業主或者租客嘅好多小 tips 啦咁樣。今日咧好高興啦，我哋請到我一個好朋友，貸款經理 Adrian。Hello，大家好，Hello Vincent。係啦，喂，Adrian，我想話最近咧，我喺網上邊見到好多短片咧，其實都講有關一啲樓宇嘅買賣，咁但係咧佢好多時候咧都講幾萬蚊就可以買到樓噶啦，不如我哋睇下呢條片好嘛？好啊。With so many new listings in the Brentwood area, it's hard to choose one that's the right fit for a good price. But this unit should check all your boxes. With a down payment of $35,000, you get this 631 square foot unit that's right across the street from the Gilmore SkyTrain station. 係啦，嗱，你見到條片講3萬5蚊就可以做業主咯喎，究竟係咪真係咁着數咧？係啦，咁我諗條片其實講緊嘅應該就係insured mortgage 嚟嘅，咁即係我哋俗稱嘅 high ratio mortgage。咁佢係點 work 嘅咧？咁佢個買價頭嗰50萬咧，最低係需要5% down payment 嘅。咁係，之後嗰50萬至到150萬咧，咁最少係要10% 嘅。咁所以嗯，如果你買一層樓係60萬嘅，然後想做呢個 insured mortgage，咁頭嗰50萬咁最少就要5%啦，咁即係2萬5蚊啦。咁之係。後嗰10萬咧就最少要10%，咁即係1萬。咁所以加埋起嚟咁就係3萬5蚊咯，係啦。係，即係意思係頭先嗰3萬5蚊，其實樓價係60萬嘅，啱唔啱啊？我估應該係啦。係，咁點先 qualify 到咧？係啦，咁其實佢呢個 insured mortgage 佢係比較strict 啲嘅，咁所以嗯，佢要 fully income qualify 嘅，咁所以主要都係要睇即係 borrower 嘅收入。咁係而我過去啱啱即係做過嘅insured mortgage 嘅話，咁佢其實你個 household income 需要起碼都要10萬蚊以上，咁你先可以 qualify 到一個40至50萬嘅 mortgage 㗎。係，即係如果頭先嗰個例子60萬減3萬5，即係56萬5啦，即係要嗯哼。借56萬5，咁佢成個 household 可能兩公婆或一個 couple，即係總之就係按 title 借錢嗰啲人加埋嗰個每年嘅收入，大概都要10萬蚊係咪？起碼都要10萬蚊，仲要 assume 佢哋係冇其他債務啊，即係冇其他 credit card、car loan 啊、student loan 啊咁嗰啲係，咯。咁依家 mortgage 嗰個 ratio 係即係譬如可能佢10萬蚊係咪大概借到年薪嘅幾多倍啊？4倍、5倍咁樣，大嗱，概。如果 traditionally 嚟講，其實嗯，都可以去到5倍左右嘅，即係係5.5倍。因為係根據翻而家嘅利息啦，而家嘅利息又低咗，咁所以你借其實都可以借多啲嘅。係，OK。咁我又想問啦，如果10萬蚊兩個人，咁啊又唔係好難啫喎。其實如果5萬蚊一個人，兩個係啊，人係咪？其實都係㗎。嗱，你計下，其實最低工資你而家起碼都3萬7、4萬到啦，係咪？係咁其係實如果你係咯，其實每人如果去到5萬蚊，其實都唔算話係一件難事嘅。係。咁我想話，因為我有好多朋友咧，香港譬如回流翻嚟啦。咁佢哋有部分都係做緊一啲可能係服務業啊、食肆啊咁樣。咁佢哋嗯。收到啲 cash，其實 cash 可唔可以當為收入嘅一部分嘅咧？其實係唔可以嘅。除係非你要報稅，你要報足2年，咁佢先至會計翻你嘅收入嘅。係，咪呢個純粹我突然間醒起嘅啫，所以唔係跟稿嘅。但係呢係個咧可以之後講過得，因為好多人做緊噶嘛。因為係啦，我琴日 冇錯。鋪咗出嚟咧，嗯喺個 Threads 度咧，其實有幾個人，兩個人嗯。就私底下就問一啲 mortgage 嘅嘢嘅，即係我諗係佢哋咧都幾想知嘅。係。好啦，咁 Adrian，咁頭先講啦，咁如果佢依家譬如當係兩個人或者一個人先啦，嗰個人可能我揾10萬蚊係好高薪嘅，可能係做嗯哼。啲專業人士咁樣啦。咁如果佢攞咗個 mortgage 批咗啦，咁但係可能之後佢俾人炒咗，咁又或者突然間佢個入息冇咁高啦，咁如果之後佢 renew 嘅情況下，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呢？
咁其實通常批嗰下咧係最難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批咗之後，你係想 renew 嘅話，咁其實通嗯，常都係比較易嘅，咁佢哋通常都唔會再睇翻你嘅收入嗰啲資料㗎啦，咁係，佢哋最多有機會就會睇翻你嗰個信用報告啦，個 credit bureau 嗯，係啦，咁如果你個分數唔係爭得太遠嘅同之前嘅話，咁其實佢都唔會話有啲即係要call loan 啊咁樣係啦，咁所以我係，覺得都唔需要太大擔心嘅。如嗯。果你係即係冇咗份工，係啦，嗯，咁呢個 insure mortgage 嗰個利息同一般比又會唔會貴啲、平啲咁樣咧？係啦。咁其實個利息 insurance mortgage 嘅利息咧係反而會平啲嘅喎。哦，咁係啊，係啦，因為佢主要有一樣嘢啦，個 borrower 其實係需要買一個 default insurance 嘅，咁係去保個 lender。係啦，咁係所以其實對 lender 嚟講咧，個 risk 係好低嘅。咁 that's why 嗰個利息就會比較平啲咯。係。係，咁即係借錢除咗俾嗰個5%，頭先講3萬5蚊啦，舉個例之外，嗯。佢仲要去買多個保險嘅。冇錯啦，係啦，係，要買多個保險。咁嗰個保險嗰個 premium 大約係你 total 嘅 loan amount 嘅2至4%咯，保兩字。障你萬一 default 嘅時候，呢個 insurance 嘅 company 會 pay back 嗰個 lender。哦，OK，係啦，冇錯啦。咁就要注意嘅就係佢呢個 default insurance 就係保個 lender 咯。咁所以到時係，候你萬一係即係 touch wood 唔喺度嘅，咁嗯，嗰個 insurance 就直接係 pay 你個 mortgage，咁就嗯，係啦，咁就唔會到你手噶啦。係。係啦，咁呢個貸款方式又有啲咩風險咧？其實風險就冇咩嘅，咁嗯，只不過insurance 即係個 insurance mortgage 嗰個 guideline 個限制係比較多咯。咁所以其實如係，果你係批到嘅，咁其實個風險就唔算話好大㗎啦。係，即係批係到就掂㗎啦。咁啊，只不係，過你係需要俾個 insurance 係嗰個 premium ，OK，咯，係啦。咁好。係咯，咁但係就佢個批嗰個難度就可能會比較高啲啦，因為佢都主要係針對啲高收入嘅人士，係，係，但係而又冇乜 savings 去做個 down 係，payment 咁樣。嗯，OK，咁所以好，如果香港朋友有興趣嘅話，可以即係隨時係，揾我啦，或者你自己嘅經紀係，因為去即係我依家傾下傾下，我先發覺其實我自己都好多問題。咁可能好多觀眾啦，聽完我哋講完之後咧，其實佢哋都會令佢諗起，可能引申咗好多關於按揭啊，或者頭先你話喂，我完全，因為我都聽見好多人講，喂，完全冇貸款喎，卡數又唔可以有。如果大家都有其他嘢想知道嘅話咧，咁啊歡迎喺我哋嘅 video 下邊 comment 啦。咁就如果覺得真係幫到你哋嘅話咧，就可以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仔啦咁樣。咁今日咧就好多謝 Adrian 上嚟幫我哋都解答咗好多都唔係好多啦，部分啦。咁嘅有關即係按揭嘅問題啦。咁如果大家覺得真係有用或者幫到手咧，咁可以follow 下我哋呢個channel 啦。咁另外咧就如果唔得閒睇片咧，亦都可以喺個 Threads 裏邊咧即係我哋都會 share 一部分嘅內容喺個 Threads 裏邊嘅。咁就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就或者諗到啲咩問題咧，就歡迎隨時同我哋聯絡啦。